好啦，大家晚安啦。咁就大家睇到呢個畫面，咦咁多垃圾嘅，得個白膠袋。呢度想介紹啲乜嘢？今日呢，我想介紹一個呢，大家可能知道有呢樣菜式，不過呢就冇諗過自己可以整得到嘅，就係乜嘢呢？清蒸魷魚，哈哈，簡唔簡單啊？清蒸魚就聽得多啫，清蒸魷魚你點蒸啊？咁咪就好似蒸魚咁簡單咯。好啦，嗱咁咧，嗱先唔講咁多啊。咁咧而家咧我就介紹主角出場先。叮叮叮叮係咩嘢魷魚咧？食開有條癮啊！大家睇下咩嚟㗎？墨魚嚟㗎。你又話蒸魷魚？魷魚嚟㗎，唔係墨魚嚟㗎。嗱咁啊食開有條癮啦。咁啊我發覺原來我個仔好中意食呢隻魷魚喎。咁所以咧，咁我想方設法啦。大家都見到之前都已經介紹咗個菜式嚇。呢個係西蘭花炒呢個灰尾魷魚，係啦。呢個叫灰尾魷魚。灰尾魷魚咧，外形上咧就好似墨魚嘅，咁但係實際上咧，佢就係魷魚嚟嘅。嗱，咁咧點分咧？第一，魷魚會有前面嘅兩條長觸鬚，係長過晒佢其餘8條爪嘅。OK，咁呢一個咧，呢個觸鬚咧就係魷魚特有嘅一個特性特點之一。第二咧就係我哋摸落去嘅時候咧，嗱呢個位係背脊位嚟嘅。墨魚嘅背脊咧係硬嘅，但係魷魚個背脊係軟嘅。大家明唔明白？咁呢個咧就分辨魷魚同墨魚。雖然外形上咧就似魷魚啊，唔係似墨魚啊，但係實質上呢隻魷魚嚟嘅。咁佢個名就叫做寬尾魷魚，或者叫做荷包魷魚。OK， 得唔得？咁佢有咩特性啊？點解我連續整咗2次啊？因為咧佢係好爽口嘅。嗱，一般嘅魷魚嚟講咧，佢咧就比較腍身嘅，但係咧寬尾魷魚咧咬落去係索索聲爽嘅。OK， 咁咧因為咧佢呢個特性咧，我認為咧佢清蒸都得嘅。咁其實係有呢個菜式㗎，唔係我作出嚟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嗱咁呢個時候咧，我首先第一件事咧，我就要係處理咗佢先啦。咁咧嗱，處理魷魚好簡單嘅啫。一隻手揸住個魷魚尾，一隻手揸住個魷魚頭一扯，嗱，咁佢就出晒嚟㗎啦。咁咧嗱，呢個銀色嘅呢個位咧就係脈囊嚟嘅，對下呢一個位咧就係呢個係胃嚟嘅。OK， 呢隻魷魚餓咗好耐啦，肯定記住啊，銀色嗰度係脈囊嚟嘅，所以千祈唔好整破佢啊！如果唔係就整到成個砧板都黑晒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跟住然之後第二隻好簡單。一隻手揸住個尾，一隻手揸住個頭一扯，咁就搞掂咗啦。OK， 好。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清洗佢咯喎。等下，我擺埋隻兜先。嗱，咁我而家咧，記住啊，洗海鮮咧一定係要用大水沖嘅。呢個唔關事環保事啊。嗱，咁咧，因為咧我係要清蒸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原隻魷魚我就唔劏佢嘅。OK， 原隻魷魚唔劏嘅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嗱，我一扯佢咧，呢條骨就出咗嚟㗎啦。嗱，咁啊攞隻手去扣佢啦，因為佢入邊咧仲有啲內臟嘅，嗰啲卵巢啊，嗰啲精囊啊，都喺晒入邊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係要攞手去摷佢啦，即係好似挖雞糠咁啦。總之就嗱，攞隻手指係咁撩，咁就將佢咧嗰啲內臟咧就盡可能咧就挖晒出嚟。OK， 跟住之後第二個同一樣嘅做法啦。嗱，先掹咗嗰個隻骨出嚟先。嗱，魷魚嘅隻骨係透明，同埋咧係半硬嘅。墨魚嘅嗰個隻骨咧就係硬嘅。OK， 哇！呢個好肥啊！哇！嗱，呢個咧雄性嚟嘅，呢個
大家知道係咩器官啦。OK， 哇好多嘢啊，好肥啊！呢個梗係準備定生仔啦。嗱咁啊，挖翻晒佢出嚟啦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呢啲全部都係佢嗰啲子孫嚟嘅。咁啊，挖乾扣乾淨之後咧，跟住攞水沖佢啦，再繼續係咁啊，佢有啲表皮有啲膜咧，嗱皮啊留翻㗎嚇，但係咧佢如果佢有啲你發覺咧佢有啲膜嘅話咧，有啲薄膜嘅話咧就搣咗佢。好嗱，咁啊沖乾淨晒啦，洗乾淨晒啦。啊呢個都仲有啲污糟啊！咁啊嗱，大家睇下個左上角嗰個位啊，睇下我點樣沖啦。咁啊，再檢查下先。咁啊，盡量扣乾嗱，呢啲仲有啲啊。咁啊，盡量扣乾淨佢嘅內臟啦。因為等陣間我哋蒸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即係唔會破邊嘅，破邊咧佢會縮噶嘛。咁佢縮咧就保持唔到靚嘅形狀啊！嗱，呢啲繼續仲有。好嗱，咁啊搞掂啦喎，跟住然之後處理個頭。嗱，處理個頭好簡單嘅啫。佢呢個嘴，嗱呢個係嘴嚟嘅，咁咧就對下呢啲咧軟組織咧，就攞把刀啄住個砧板，跟住然之後一扯。嗱，咁咧佢個胃啊、腸啊、脈囊啊就全部出晒嚟，銀色呢個嚇。咁咧千祈唔好整破佢個脈囊啊嚇。跟住然之後攞個刀尖一啄佢隻眼一下，跟住然之後將佢嗰啲眼嘅內容啦嚇，嗰啲組織咧就掹咗佢出嚟，啊，跟住然之後輕輕一啄就得㗎啦。嗱，嗰啲銀色嗰啲咧就係佢個嗰啲瞳孔啊、眼嘅外部嘅組織啊。OK， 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嗱呢個咧個嘴，呢個個嘴，咁咧就攞隻手。食指同拇指，跟住一擠，好似擠暗瘡咁嗱，跟住佢成個嘴就出咗嚟㗎啦。咁咧後邊擸住嗰啲咧就係佢嘅食道嚟嘅。OK， 嗱咁啊，成個魷魚就咁樣就完事啦。好嗱，再嚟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白色開始，呢個銀色呢個咧就係脈囊嚟嘅，由白色呢個軟組織開始，攞把刀尖啄住佢，跟住然之後啄實個砧板一扯。嗱，咁佢整個嘅胃啊，嗱最下邊呢個胃啦，銀色嘅就脈囊啦。咁佢所有嘅組織咧都出晒嚟啦，跟住然之後喺佢個眼嗰度攞個刀尖一啄，咁佢就破開一半嘅，跟住攞個刀尖嚇呢個撳實個砧板，跟住然之後咧一掹佢咧，咁呢啲組織就出晒嚟嘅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呢邊嗱 ，OK 嗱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好啦，跟住然之後一樣啦，左手食指同拇指一搣，跟住然之後順勢隻右手一扣嗱，咁佢成個嘴咧就出咗嚟㗎啦，咁啊乾淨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繼續沖洗啊！嗱，唔環保都要咁話㗎啦，又要衞生又要乾淨啊！嗱，好啦，咁咧嗱，大家睇到呢度表面有啲膜嘅，佢零零舍舍嘅，有層白色嘅。咁你撕咗呢層膜之後咧，嗰啲皮咧就會好光亮㗎啦。OK，咁咧因為我係清蒸啊，咁所以咧我呢次咧我就保留翻佢嗰個表皮啊嚇。嗱，咁佢呢個膜咧，我要搣咗佢啦。
搣咗呢個膜咧，咁咧佢成個嗰個身咧就好容光煥發㗎啦。好嗱，跟住然之後我做乜嘢咧？簡單去做一個除聲啊！大家記唔記得點做啊？除聲啊？除聲點樣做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大家好嗱，點做啊？有冇人答到啊？唔緊要嚇，我都照示範一次嚇。咁咧就落啲鹽，咁呢個部分咧落多少少鹽唔怕嘅。跟住落啲胡椒。嗱，唔好以為魷魚唔需要啊，魷魚都需要㗎嚇。跟住然之後咧落啲酒，即係3樣嘢係乜嘢啊？胡椒、鹽、酒 ，OK。跟住之後揦揦佢。嗱，呢個過程咧就好快速嘅啫。嗱，記住啊，呢個過程咧就好快速嘅。就我之前咧同大家呢個係整炒魷魚嘅時候，我咪同大家講過嘅。魷魚咧係唔可以重醃嘅，大家話係咪？咁就我唔知道有冇朋友仔咧就跟住我一齊做啊！嗱，咁咧就將呢啲汁咧就倒落個魷魚筒落邊，倒咗落個魷魚筒入邊，咁啊攞手指撩下佢。大家睇到嗰啲汁嚇，跟住然之後呢個同一樣啦，倒啲汁落個魷魚筒嗰度啊，跟住然之後。一樣啦，撩下佢。好嗱，咁咧就清洗完畢㗎啦。嗱，大家有冇發覺啊？我一揦完之後，啲鬚都好似直咗啲嘅喎，先頭都冇咁直嘅喎，係啊。咁咧嗱，呢個除聲咧，嗱而家即刻咧，你整完之後就可以洗咗佢啦。咁就可以令到咧表面嗰啲魷魚咧，嗰啲即係黐住喺度嗰啲細菌啊嚇。唔乾淨嘅嘢啊，咁啊洗得乾乾淨淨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可以令到佢嗰個腥味，即係嗰啲二線菌啊冇晒啊。咁咧佢個腥味來源冇晒啦，剩翻低嘅咪就係魷魚嘅清甜味咯。嗱，呢個時候特別大家睇下，起晒泡㗎，因為嗰啲菌啊潺啊全部走晒出嚟啊嘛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嗱，呢個咧呢個時候咧，我繼續沖洗啊。嗱，咁啊，大家見到我用咗好多水，真係冇辦法㗎，大家記住啊嚇，唔係我啲呢啲唔好嘅習慣，因為你唔用沖洗嘅方法咧，你浸咧，佢嗰啲味咧就會走晒出嚟嘅嚇。咁咧用沖洗嘅方法咧，可以相對地保持佢嘅乾淨啊，但係同時間咧，又唔會浸走，即係滲走佢嗰啲鮮味啊！好嗱，而家就得啦。嗱，跟住然之後，我哋就抹翻乾淨嘅砧板啦，就進入下一個程序啊！抹翻乾淨把刀先，咁我攞隻碟，揈乾啲魷魚佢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又係我哋萬用嘅廚子出場嘅時候啦。咁就抹乾佢啦。嗱，咁啊個魷魚筒入邊啦，都俾啲紙塞佢落去嚇，即係等佢乾身啲啦。嗱，咁啊，大家睇到咧表面咧都有層膜嘅，即係你中意撕就得，唔撕都得，唔撕冇影響嘅。不過撕咗咧，因為佢嗰個顏色就會豔麗啲，咁啊睇上去咧就好睇啲。OK， 哎呀，食住咗添。好嗱，跟住然之後繼續啦。咁啊，呢個廚子唔慳得，我都同大家講啊，你一個月用晒4卷廚子都係講緊嘅係20幾蚊啫，係嘛？20幾蚊嘅成本換嚟咧，一個更加好嘅食味啊，更加靚嘅外形啊，
咁你話大家值唔值得先係嘛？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繼續撩佢，撩佢，撩佢，撩佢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就滲翻乾個表面啦。唔知做乜鬼呢排咧，即係我唔係感冒喎。咁我大家都知道我中咗招，跟住隔離過啦。咁好翻之後，我而家成個禮拜有多啦。咁咧，佢依然間唔中都流下鼻水啊，個人好攰啊。呢啲係咪後遺症嚟咧嚇？嗱，咁啊，印乾晒啦嚇。咁大家見到我而家擺到咧亂七八糟，等陣間我會砌翻好佢嘅。好嗱，咁啊用完啦，總共用咗6張廚紙嚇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擺位咯喎。嗱，咁咧首先咧就大概咧每1cm 多啲啦。好。嗱，我將佢咁樣砌翻圓佢，跟住個頭大個頭係咪？嗱，1開2。嗱，大家見到我咁樣咧，呢個時候我就做翻個標準嘅擺刀嘅姿勢，即係我希望大家真係要理解啊！因地制宜呢一樣嘢係好緊要嘅。好嗱，咁我砌翻掂嗰個外形啦，跟住呢個又一樣啦，1cm 多啲，即係半寸度咯。嗱，我切落去嘅時候已經嗦嗦聲啊，所以咧點解？嗱，仲有水啊，都仲唔夠乾。咁啊，索乾呢啲水咧，佢就冇咁容易腥啦，冇咁容易有異味啦。OK。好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砌翻掂佢啦。嗱，跟住然之後又係啦，嗱呢個頭咧，我哋就要係1開2啦，容易食啲啦，砌翻掂佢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擺翻嗱，塞翻少少位入去，等佢固定。等間蒸佢會縮嘅，咁佢一縮嘅時候咧，咁佢咧即係可以，因為佢扣住啊嘛，咁就唔會走樣得太離譜啊！蒸熟嘅時候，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整完咯喎。我先抌咗個垃圾先嚇。好啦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開始整個佐料啦。咁個佐料咧就係要薑嘅，好似普通蒸魚咁樣。咁我刮薑嗰部分我就唔俾大家睇啦，喺後邊個垃圾桶啊。咁啊薑多與少其實就視乎個人嘅啫，約略比就得㗎啦嚇，正常啊。咁如果你中意食薑絲嘅，即係好似例如我呢啲咁咧，咁可以俾多少少落去嘅。好嗱，咁啊大家都好耐冇見過切薑絲啦，係咪？好嗱，咁啊切薄片啦，跟住拍齊對齊佢啦，跟住然之後點咧？攞隻手一拍，嗱咁咧就好似啤牌咁樣 ，OK， 跟住然之後。嗱，咁我呢個切法咧，就你中意切幼又得，切粗都得。咁我又適中啦，又唔係太幼，又唔係太粗啦。OK。好，嗱，咁啊薑絲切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就逐啲擺上面。嗱，咁啊放勻佢就得㗎啦。
咁啊，其實呢度咧我就都講過啦嚇，因為我中意食薑啊，咁所以就放多啲。但係如果係大家咧係唔中意食咁多嘅咧，適量就夠。呢度一半1/3倒就其實已經夠啦，求其幾條薑絲就得㗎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嗱，跟住然之後整完咯喎，完咗未啊？梗係未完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揼少少嘅胡椒落去，就可以惹味啲嘅，同除腥無關㗎嚇。我而家揼胡椒係只係想佢咧惹味一啲嘅啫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嗱，大家唔想蒸魚豉油咧，其實可以有一個方法走鬼嘅，就係乜嘢咧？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放少少糖落去嚇，放少少糖落去。咁等陣間咧，佢蒸好咗之後咧，我哋一賴豉油咧，就會有少少帶甜味㗎啦。嚇 ，OK， 大家記住嚇。咁啊嗱，呢個前期功夫就完㗎啦。等陣間開鑊蒸嘅時候，我再同大家分享啦嚇。咁啊用咗，都用咗22分鐘喎，係希望大家明白我嘅理念係乜嘢咧，盡量清楚啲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嗱，咁咧完啦喎。等陣間蒸嘅時候，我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，而家咧就滾咗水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已經處理好嘅魷魚啊，就擺落去啊。咁嗱，擺落去之前咧，盡量你見到佢有水咧，就索乾啲嚇。咁咧就令到咧嗰啲魷魚就冇咁多異味去干擾嘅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咁魷魚其實咧就好容易熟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唔可以蒸得太耐啊！7分鐘已經係最盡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咧覺得都仲係熟過頭嘅啫，就可以減1-2分鐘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嗱，而家開始計時啊！咁啊，7分鐘之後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。嗱，而家咧仲有成3分幾鐘，即係先至到7分鐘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已經發覺咧，佢已經搞掂晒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要記住啊，蒸魷魚一定要快手，唔好咁耐啊。咁我而家熄咗火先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擺啲葱絲上面啦。咁啊，我可以同大家講咧，呢個蒸魷魚咧係好清甜。大家可能聽過有清蒸魷魚，但係咧你未食過，你係唔知道咧嗰個魷魚咧嗰個清甜嘅程度去到邊度㗎嚇。嗱，咁咧我而家咧我就拎起佢先，跟住然之後讚油，再做總結啊嚇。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，而家咧我就已經係整好油啦啊！咁而家咧我就讚油落去啊。咁因為咧我擺得耐咗少少，所以啲油溫都唔夠高啊。但係都足夠啊，即係可以令到嗰啲葱咧就讚熟佢嘅。好，嗱咁我先擺埋一邊先啦。嗱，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淋豉油上面嚇。好。咁就搞掂啦！我再擺翻少少留翻少少葱啦，擺面咧就靚啲嚇。好，搞掂。嗱，一個呢個係好清甜嘅清蒸，呢個係魷魚，咁就完成啦。咁嗱，呢個清蒸魷魚咧，其實咧就可以係用長尾魷啦，或者係寬尾魷。咁我今日咧我就係用寬尾魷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寬尾魷咧係好爽口、脆口嘅，咬落去嗦嗦聲嘅。OK，咁咧我真係中意食喎。咁所以咧我就買呢個寬尾魷。咁啊，大家記唔記得寬尾魷同墨魚嘅分別喺邊一度啊？咁如果你睇唔明白，咁你咧就可以係問一問個魚台，你就話問佢呢啲係魷魚定係墨魚啊？
咁其實都有得分嘅。你一睇佢觸鬚長嗰啲咧，就一定係魷魚嚟㗎啦。OK，咁咧墨魚咧，佢個觸鬚咧就比較短嘅，得唔得？咁咧就魷魚咧就佢零零舍舍有兩條特別長嘅觸鬚嘅，咁就好容易即係分別嘅啫。咁啊摸上手嘅時候就係乜嘢啊？摸上手嘅時候就係嗰個背脊嗰個背骨咧，墨魚係硬嘅，魷魚係軟嘅。咁你一撳落去軟身嘅，咁啊梗係魷魚啦。咁點樣去揀靚嘅魷魚咧？咁我先頭冇講嘅，咁就係咧，盡量咧就佢表皮冇破到啦。咁大家先頭見到我有少少破嘅，即係有少少零零舍舍咪有白色嘅，有嗰個圓點嘅，嗰啲咧就係相對地冇咁新鮮嚇。不過今日咧我個仔話想食，咁所以咧我就冇辦法啦，照買啦。OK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咧其實咧我哋蒸魷魚咧個處理嘅方式咧就同蒸魚係一樣嘅，個隨聲大法都係一樣嘅。一樣係落薑絲、落葱 ，OK， 咁去蒸。不過喺處理上嘅時候咧，咁啊魷魚有魷魚佢特別嘅方法啦。嗱，通常嚟講咧，嗰啲魚台而家街市嘅魚台咧，佢都好順手嘅，都會幫咧就係啲客咧，即係啲買家咧，就係剁走隻眼啦，除咗個麥囊啦，呢啲搣走個嘴啦，呢啲咁呢啲基本上咧。即係魚台都可以代勞嘅，但係清洗嗰部分咧，大家一定要睇住我條影片去點樣做。咁當然你話喂，我都想學下點樣開魷魚喎，咁大家咪睇埋嗰部分咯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學多樣嘢啊嘛。咁咧喺清洗完畢之後，記住要索翻乾晒啲水啊，咁樣咧先至可以除到異味嘅。不過魷魚本身咧就好多水分嘅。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咧，我呢個水分唔算多係咪？因為我已經倒咗成2/3㗎啦，即係就算你索乾晒水咧，本身魷魚個水分好高嘅，咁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咧，就係盡量索乾身，跟住然之後咧蒸完之後，你見到佢多水咧，就倒晒啲，即係盡量倒多啲水，咁就等佢咧，我哋淋豉油嘅時候就唔使溝得太淡啦。咁咧呢度有少少嘅技巧咧，就係如果你想佢惹味啲想嗰啲豉油唔好咁鹹，咁點算咧？就係惹味啲就落少少嘅胡椒落去啦。胡椒碎先有香嘅喎，胡椒粉唔香嘅喎。OK，咁跟住然之後咧就揼少少糖啦，預先揼少少糖啦。咁咧我哋倒豉油嘅時候就唔使純粹係豉油嗰種鹹啦，就帶少少可以提鮮有少少鮮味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咧切嘅時候咧，我哋切嘅時候咧大概係切1cm 多少少，即係半寸到啦，得唔得？咁嗱，基本上你做齊呢幾樣嘢咧，就係可以做到而家大家見到畫面嘅呢個效果噶啦。有一樣嘢特別要提醒，特別提醒嘅。咁我先頭一開始係咪用7分鐘去蒸嘅？咁7分鐘咧，大部分嘅即係絕大部分嘅海鮮類咧都會熟噶啦，除咗係魚之外咁魚咧就需要蒸耐少少嘅，但係魷魚就特別啲喎。咁先頭我咪突然之間剎停咗即係話3分幾鐘嘅時候就剎停咗。點解啊？因為魷魚咧就更加快熟，大概你蒸佢4分鐘到啦，就點都會熟晒噶啦。咁點判斷佢熟晒咧？魷魚咧一蒸起身咧，佢會縮嘅，同埋咧佢會係由半透明狀變成係純白色嘅。呢兩個咁嘅症狀咧，大家就可以判斷到底嗰隻魷魚係咪已經蒸熟咗啦？得唔得 ？OK， 嗱就係咁簡單噶啦。大家希望咧大家咧就可以係即係有個滿意嘅一個又健康，因為佢本身魷魚有好多蛋白質嘅除咗三高唔可以食之外，絕大部分嘅人都係只有有益而無害嘅。OK。得唔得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啦，簡簡單單係咪啊？其實就無需要太多嘅技巧嘅，最緊要就係乜嘢啊？我嗰個隨聲大法，同埋咧就係蒸嘅時候要注意個時間，唔好太耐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整完嘢我整下一道餸啦拜拜。